恭喜恭喜你呀！恭喜恭喜恭喜你呀！回到大街小巷，每个人的嘴里见面第一句话就是恭喜恭喜，恭喜恭喜恭喜你呀！恭喜恭喜恭喜你！大街小巷，每个人的第一句话，每句话就是恭喜恭喜。恭喜恭喜恭喜你呀！恭喜恭喜恭喜你！恭喜發財，萬事如意，龍馬精神，身體健康，小朋友學業進步，快高長大。馬上實現你想要嘅嘢，好冇啊？我哋而家馬上實現乜嘢咧？琴約在黃昏。馬年嘅第一個琴約在黃昏喎，好開心啦！喺呢度同大家見面，同埋啦，我哋今日有一位非常之開心特別嘅一位來賓啦，亦都為我哋彈奏咗一首歌喎。除咗彈琴之外，梗係要捉住佢同佢傾兩句偈啦，係咪啊？我哋嘅大律師，仲有係我哋嘅法律顧問啦，創會會長，創會會長啦，話係全個港大灣區嘅叫咩話？公證員，駐澳門嘅中國公證員，係公證大灣區嘅調解員同埋仲裁員。哇，好厲害啊！咁啊，首先咧，我哋多謝我哋嘅大主席咧，莫律師咧，咁啊，佢咧就 create 咗呢個咁好嘅我哋精創一個文化協會。咁我哋今日咧就係首先由佢嚟一首好勁嘅歌係嘛？咁我哋兩位小朋友都同我哋做咗一個乜嘢啊？做咗咩啊？講咗乜嘢啊？做咗咩啊？頭先恭喜恭喜！係啦，恭喜恭喜恭喜大家！頭先講好晒啦，所以唔使 repeat 啦嚇。咁我哋嘅主席不如同我哋講翻幾句係啊，同我哋咁多位小朋友拜個年好唔好啊？好，我哋有啲掌聲啊，莫主席。嗱，哇，好多謝各位咧嘅每個星期每個月咧有逢星期五嘅琴日在黃昏都喺度支持啦。咁適逢咧我哋新春啦嘅期間咧都喺度恭祝大家最緊要身體健康、家庭幸福、學業進步。咁咧大吉大利，馬年行大運，好唔好？哇！厲害啊！律師真係唔簡單嘅，零舍唔同嘅祝福説話都非常到位嘅喎，係咪啊？咁我哋呢兩位小朋友都好犀利嘅。頭先佢同我哋講咗恭喜恭喜啦，我哋頭先嗰首歌咧真係好應節嘅。咁啊，我哋今日咧就好開心嚟到呢度，琴約在黃昏亦都係觀樂兒基金會俾我哋呢個13年嘅呢個平台，好多謝觀樂兒基金會，亦都恭喜佢哋咧業務即係會務蒸蒸日上啦嚇。咁我哋呢度咧就人才仔仔每次都係爆滿㗎係嘛？多謝晒大家，好多謝晒我哋。仲有嘢講㗎嗬？係啊，今日咧帶有少少特別嘅禮物啊！咁陣邊位會出嚟演奏嘅或者彈鋼琴嘅朋友們咧，都可以喺度揀，可以攞一個氣球啦，跟住又可以揀究竟攞一份呢個3個頭嘅 tap 特別嘅禮物。OK，有黑色或者白色，或者仲有財神到，得幾份嘅啫。財神到，所以咧等於我哋呢份先咧可以揀禮物先喎。睇邊個出嚟先就邊個揀先着數啲啊！你哋好爭住啦。哇！今日咧好多禮物啊，同埋我哋見到今日嘅佈置啦，非常之精美，非常之靚喎。好應節啦，嗬！非常之中國咯，好！我哋中國年啊，好開心啊！好啦，呢啲氣球真係好靚，係我哋莫大律師準備嘅，每位朋友表演完都學一個氣球啦，好開心心。跟住你都要多謝觀樂兒基金會喎，佢準備咗啲盲盒喎，俾我哋。我哋 show 下俾大家先嚇，俾大家睇下。今日好多禮物喎，睇嚟。呢個就係觀樂兒基金會送嘅盲盒，裏邊咧大家到時抽到咧，我哋都唔知裏邊係乜嘢嚟嘅。咁啊睇下大家嘅運氣啦。咁相信大家都好好運嘅喎，抽到自己嘅心意。你嗱，我覺得咧今日咧咁多禮物。小朋友除咗嚟彈琴之外咧，仲要講一句祝福語，一定要㗎。咁啊諗定先。冇錯啦。而且咧唔可以重複㗎喎，好唔好啊？係啊，唔可以重複嘅。嗱，有難度㗎。嗱，我哋大律師同我哋做一個公證，你係公證員嚟㗎嘛？睇邊個講得最多嗰個咧，一定有個特別獎嘅。一個特別獎神俾我收埋咗喺嗰度，未供出嚟㗎，未拎出嚟㗎，好唔好啊 ？OK，記住咯喎，多謝你啊，公證員啊，多謝晒。咁我哋嚟一張合照先好啊，唔該晒。好啊。OK，一齊啊嘛，影住啦，一齊啦，一齊影啦，係啊，影相啦，打頭陣要影張靚相先嘅，打頭陣。
Thank you，唔該晒。好，咁你哋兩位唔好走住喎，好唔好啊？嗱，頭先我哋嘅莫大律師咧，好，影多張相，好，影多張相。好多謝晒。嗱，頭先咧我哋莫大律師咧彈咗一首咁精彩嘅歌咧，咁應節嘅歌咧，我哋呢兩位小朋友，我哋唔好俾佢咁快翻位先啦，好唔好啊？我哋訪問下佢哋先啦，嘅準好唔好啊？備，為咗今日嘅音樂會。咁啊，首先訪問下你哋叫咩名先？我叫做盧啟瑞。好啊。謝雨彤。謝雨彤兩位朋友。係啊，兩位朋友啦，我相信大家都一啲都唔陌生㗎啦，都係經常嚟我哋琴日作黃昏啦，亦都經常咧為我哋準備一啲好特別嘅歌曲喎，又仲試過4手聯彈喎。而且今日有冇機會？服裝都好靚喎。今日會唔會有機會都係4手聯彈咧？有冇機會啊？有冇機會啊？會有。真係4手聯彈啊 ！OK， 咁我哋想知道咩歌咧？咁唔通呢一首歌係咪新年嘅歌曲嚟？打扮得咁新年，梗係啦。哇，係一首新年歌曲喎，頭先聽到係。咁我哋不如事不宜遲咧。不如咁啦，嗱，我哋每一位小朋友彈琴之前咧，都要同我哋講一句祝福説話，而且咧唔可以重複嘅喎，好唔好啊？咁啊，講先又有着數啲喎，係啊，就未重複過係啦。不如就雨彤先啦，嗱，新嘅一年祝大家乜嘢咧？新年快樂！新年快樂，咁啊，啟毅咧，事事順利，事事順利，同埋新年快樂嘅喎，祝大家。好厲害啊！係，仲有冇第二句啊？仲有冇啊？身體健康，身體健康，非常之好啊！好啊，學業進步，學業進步，留翻啲俾後邊啲小朋友講。係，如果有時間咧，我哋睇下邊個講得搶得鬥快嚇。好，咁你哋個譜擺咗。琴譜都準備好。嗱，佢哋兩個咧打扮咧真係非常之應節，好靚喎！哇，真係非常之靚啊！咁呢兩位朋友嘅4手聯彈，我哋都好想聽下。個歌名未講住啊？個歌名不如你哋兩個一齊講出嚟好唔好啊？1、2、3。財神到！哇！財神到啊！呢一句説話，大人小朋友都好中意，係咪啊？財神到，希望大家新一年啦，馬年都係今日迎接咗財神，新一年啦，都係非常之旺旺旺，好唔好？旺旺旺！一陣間每個人都有利是嘅，派利是好嘛？彈完琴就有利是收喎。哇！真係開心啊！啫，又有利是又有禮物。好，咁事不宜遲咯喎，我哋將我哋今日嘅開場表演啊，交俾呢個嘅啟瑞同埋啊兩位財神，財神到，有請財神，俾啲掌聲。
哇！兩位財神仔啊，財神女啊，開心啊！非常之開心喎，帶嚟首咁應景、咁開心嘅呢一個財神到喎。每一個人都中意呢首歌，同埋中意呢兩位財神啊嗱。係啊嗱，既然咧你哋彈咗首財神到啦，呢度咧我哋都準備咗個小財神俾你哋喎，係啦。見唔見到呢度寫住乜嘢啊？順風順水，順財神好唔好啊？犀利啊！送俾你嚇，一人一個，你望住，跟住一人一封利是喎。哇！嗱，一封利是嚇，一封俾阿啟睿。好，禮物咧仲有嘅喎，一陣間俾你。咁嗱，我都有封利是仔俾你哋嘅，係啊，禮物仔，禮物仔。哇！呢個打頭陣好勁啊，係咪啊？好，你望住鏡頭影翻張相先，財神到。唔該曬 ，thank you。好，仲有禮物嘅喎，嗱，我攞咗呢啲禮物咧，嗰邊仲有。哇！兩隻手都攞唔曬啊！今日嘅禮物多到咧。嗰邊又有，呢啲隨便攞啦。係啊。哇！介紹下攞邊邊先啊，應該。啲禮物。仲有氣球喎，嚇。放低啲先，係啦。咁我哋就去後邊呢度，係啦，攞個氣球啦。跟住咧，仲有咧。哇！係咪個盲盒係點樣啊？我哋呢個新年音樂會真係開心啊！真係有多禮物，盲盒可以開啊！而家咁快？盲盒最後先開係咪？最後先開，一齊開。係啦，咁我哋嗰度都可以攞份禮物喎。係啦，嗰度有禮物嘅。哇！今日真係好多。哇！禮物豐富啊，真係非常豐富啊！嗱，好多朋友舉曬手喎。咁樣咧，頭先個四手聯彈咧，兩位小朋友，我哋未訪問到佢一個係應該係7歲、6歲、7歲，一個7歲，一個就8歲，一個9歲嚇。有冇大個啲嘅四手聯彈㗎？可能有機會喎，有冇咧？有冇㗎？舉下手先。有冇大個啲嘅四手聯彈啊？我哋想有細個有大個，有冇咧？有冇啊？嗱，我知有兩位大哥哥今日咧都嚟咗喎，不如我哋邀請兩位哥哥出嚟睇下佢哋會唔會有四手聯彈。我邀請呢兩位哥哥咧，着嘅衫又係好一樣嘅喎。咦係喎。咦？我哋有一段時間冇見嘅兩位哥哥，係啦，我哋都好熟悉，好掛住你哋嘅。嗱，頭先我哋兩位小財神咧就表演咗四手聯彈喎，你哋兩個好襯嘅，係兄弟嚟嘅，我知道，會唔會四手聯彈啊？係啊，今日都好開心，首先翻到嚟呢度啦，可以參加呢個春節一個新年嘅音樂會，而且我哋都會帶俾大家一首四手聯彈。真係四手聯彈啊，好勁啊！我哋都好掛住你啊！嗱，咁樣啦，因為今日都有啲新朋友都喺度介紹下啦，我哋嘅浩朗同埋浩森，係啊，兩位哥哥啦，都係參加咗我哋琴日座紅分非常之耐嘅時間喎，都有超過10年嘅時間。會唔會啊？差唔多噶啦，應該差唔多啦。係啊，差唔多由佢哋6歲去到而家都16歲啦。16歲啦，係咪有17歲啦？18歲添啦，哇！所以參加咗12年嘅咯喎，我哋琴日。好啊，咁既然你係大哥哥啦，咁我哋兩位小朋友小財神已經講咗恭喜説話啦，咁啊到你咯，睇下點講法咧。係啊。咁首先今年係馬年啦，咁我祝大家龍馬精神啦，同埋馬到功成最緊要，同埋馬年行大運。好多謝晒浩朗。祝大家呢個金馬玉堂同埋策馬揚鞭啊！哇！果然係大哥哥啊，出口成文嘅。果然犀利喎，不一樣啊！非常之好意頭嘅一個祝福啊！係啊，非常好意頭喎！我哋多謝你嘅祝福，多謝晒啊！咁啊，可唔可以介紹下今日你哋帶嚟嘅呢個四手聯彈係咩嘅歌曲嚟嘅？嗱，首先今日我哋帶俾一首歌曲咧，唔係一首歌曲，但係我哋諗嗰個名幾首歌曲嚟嘅，係啦，應該我哋會叫佢做呢個馬年嘅串燒，因為就係一個幾首歌合埋一齊嘅。咁不如我哋問下我細佬，我哋有咩歌啊入邊？有呢個往事只能回味啦。年輕花嘛，唔係年春花，年春花係，同埋財神到啊，係。財神到，哇，係都係好意頭嘅歌曲嚟嘅喎。非常之好意頭喎！嗱，咁樣兩位咧大哥哥，我哋頭先介紹咗嚟咗10年啦，起碼都我哋琴日在黃昏有一樣嘢我哋未介紹喎，你自己個名大名喎。係啦，咁大家好，我係湯浩朗，係，然之後我細佬係湯浩森。咁啊，好快帶嚟一首四手聯彈嘅，有3個名嘅，3個都好意頭嘅名嘅歌俾我哋慶祝我哋咧琴日在黃昏同埋我哋觀樂兒基金會一齊嘅主辦嘅呢個慶新春嘅音樂會，有請兩位。好，俾啲掌聲，浩朗同浩森帶嚟呢一個新年嘅串燒歌曲四手聯彈，有請。
係好靚嘅氣球啊！放放利是先啊！學業進步啊，有利是啊！哇，好多利是啊！今日哇，喺大哥哥都中意食下嘢嘅，咁啊要埋呢個啦嚇。即係收禮物都收收到手軟啦，影張相先。啊！多謝晒，恭喜晒啊！多謝晒你哋一首串燒啊！係啊，送嚟一首咁有心思嘅一個3個恭喜嘅歌嚟嘅，其實3首非常之好意頭。冇錯啦，多謝晒兩位哥哥，係咪我哋嘅大哥哥？多謝你啊！咁一陣間會唔會有一啲特別啲嘅歌添啊？獨奏咁啊？會獨奏都有啲歌曲咧。都會有嘅。咁難得嚟到，我哋梗係唔俾你走㗎啦。一定啦，一定要彈多幾首俾我哋哋聽下，係咪啊？係啊，梗係啦。好，咁我哋翻位先嚇，我哋邀請，陣間再希望邀請你哋再出嚟，好啊，好唔好啊？各自一個獨奏，好唔好啊？各自一獨奏。多謝晒，多謝晒，浩朗、浩心同埋浩心嘅。咦，我哋嘅小朋友們都急不及待咯喎！你睇下幾多朋友舉手，揀邊個啊？今日好厲害喎！你哋都着到非常之好靚啊！嗱，呢位朋友咧就雖然好細個，隻手係未停過舉㗎，係咪好攰啊手？不如你邀請佢出咁攰，嚟啦！不如請你先啦，係咪啊？咁開心，有請呢位朋友啦！哇，好開心啊！嚟呢度中間先。博文。係，咁我知道你個名喎，係咪叫譚博文咧？係啊。哇！你今日件衫好靚喎，係咩造型啊？你今日？新年衫係咪啊？黃色嘅，成個皇帝咁樣喎。係啊。皇帝下先，今日好唔好啊？好，咁樣咧，你叫譚博文，我知道。阿哥啊！我叫阿哥。呢位朋友好犀利喎，呢位朋友好。咁你譚博文咧，今年應該係7歲，係咪啊？嗯。係6歲而家6歲咋。6歲咋。阿博文嚟嗰陣時咧，堅5歲咋，4歲咋係咪啊？哦，係啊，真係4歲咋。雖然咧，我哋就好熟悉，阿博文成日嚟，但係其實都好細個嘅。好細個咋，4歲就嚟啊，犀利喎！係啊，嚟咗2年啦，係。咁博文今日咧會唔會帶啲中國歌俾我哋啊？呢件衫咁中式。今日係帶啲咩歌俾我哋聽咧？Melody 都係勁啊！Melody 係啊，好啊！咁咧係你彈歌之前咧，我哋有一個規矩嘅喎。今日記唔記得係咩啊？講一句祝福説話喎，好唔好啊？同我哋講咧。係啊，新一年祝大家乜嘢咧？大吉大利，大吉大利係喎，好厲害，又冇重複過添喎。係啊，好厲害喎，大吉大利啊！哇，正啊正啊，好。我諗小朋友咧最叻就係講呢個賀年啦，因為嘅同鬥利是嗰陣時都要同啲長輩講啊。其實鬥利是咧，你每次你講一句嗰句説話實揼到利是嘅，知唔知係邊句啊？大家講一句嘅啫，即係嗰句係邊句啊？恭喜乜嘢啊？哇！誒，真係一定要俾啦！好，一陣間彈完先，彈完先。好，咁呢首啲 melody 要彈咯，係咪啊？OK，好，俾啲掌聲，譚博文。有請。背住先，背住先。開少少先。
哇！呢首 Melody 都係開心歌嚟喎，好開心㗎嚇。咁啊，你頭先講咗一個恭喜發財，梗係要鬥利是啦，係嘛？我哋恭喜發財咧，通常朋友話：誒利是鬥來啊，係嘛？醒目啊，利是鬥來啊嚇，好厲害啊！好，我哋仲有禮物㗎喎。博文咁乖，梗係要有利是啦。仲有禮物㗎喎。哇！仲有冇咩禮物啊？仲有冇啊？嗰邊仲有一份喎。嗰邊仲有喎。嗰邊仲可以揀一份禮物喎。揀一份咧。揀邊個？要揀個財神，大家都中意嗰個財神嘅，係咪？彈先係有著數嘅。影張相先啦，嗱，你攞住個財神影一張嗱，咁樣揸住呢度，係啦，影張相，我同你揸住。OK，影張相先，望住鏡頭。唔該晒，好多謝博文喎，多謝晒我哋呢個皇帝嘅打扮。好，仲有位朋友咧，紅色到不得了嘅，呢位朋友咧，有請你，有請你，哇！啲小朋友都打扮得好靚啊，係啊。好，呢位朋友我又知你個名喎，又考我唔到喎今次。死啦，叫咩名？唔好講，刪啦，俾個姓我估下。陳咩咧？突然間。柏豪係啦，冇錯啦。陳柏豪啊，有請到陳柏豪，你今日好靚啊，好紅啊！啊，柏豪好紅喎。好，咁啊講翻啲咩祝福説話俾大家咧？馬上發財！哇！真係，係啊，好正啊！真係好識講嘢，好叻啊！馬上發財，好啊！我哋馬上聽靚歌喎，要好唔好啊？好，咁啊馬上發財。咦，我知今日阿柏豪都準備咗首新年歌俾我哋聽喎，係咪啊？係啊，所以我呢個馬上聽靚歌都實現喎，都馬上實現喎！呢首歌又好正喎。可唔可以介紹下係咩歌嚟嘅咧？恭喜恭喜！恭喜恭喜啊！柏豪真係好，今日着得咁靚，新年有冇去邊度鬥利是？有冇去邊度玩？鬥咗幾多利是？知唔知啊？唔知。好多。未拆嘅係咩啊？年拆。年拆㗎。即係儲一年先拆嘅。哇！今年有冇去邊度特別嘅地方鬥利是，或者離開澳門出去玩咁啊？離開澳門出去玩佛山。哇！佛山啊，好勁啊！好開心。哇！我好細個去過，依家都唔記得點去咯喎。第一單。下次帶會長去好唔好啊？好唔好啊？帶埋我去。係啊。佛山有咩玩啊？記唔記得？有咩好食啊？唔玩就好食，有咩好食啊？好深刻印象咩特別好味啊？有冇啊？喺佛山？年糕。哦，年糕好食啊，係啊！新年我哋都要食啲好。我哋一陣訪問下小朋友咧，佢哋今年最中意食到最好味嘅係乜嘢咯？嚇！而家柏豪就話年糕咯。嚇好，咁呢首恭喜恭喜我哋想聽嘅喎。係啦，咁我哋將個時間交俾你咯喎，柏豪帶嚟呢一首賀年歌曲，恭喜恭喜！恭喜恭喜！有請陳柏豪。哇！好厲害啊你！喺出邊，咁所以而家陣間咧完咗呢個咧，俾禮物佢就一個大合照，全部一齊影。哇，好好啊！呢個恭喜恭喜！嗱，我哋莫大律師咧又送嘅氣球咧，真係有特別意思㗎，我估係啊，因為咧有嘅嗱，俾個利是先，恭喜發財要鬥利是喎。啊，咁我哋咧莫大律師咧就咧係希望早啲同大家影張大合照。係啊，同埋咧今日咧有一個特別嘅禮物俾大家喎，係咩咧？就因為咧大家咧即係我哋都知道，原來好多朋友都知道啦，今日會有好多精彩表演啦，好多好優秀小朋友啦，所以咧今日我哋嚟緊呢張大合照咧，大家可能喺聽日嘅報紙度會見到大家喎。係因為我哋嘅因為澳門日報嘅記者咧，因為好忙㗎，每一日都好忙㗎，咁所以咧我哋又唔想等太耐啦，我哋不如早啲大合照，等佢登靚相幫我哋。我哋咁多位小朋友，我哋一齊出嚟影張大合照咯，好啊啦！係啦，我哋要用最精神嘅面貌影張合照，因為咧聽日咧你哋就喺報紙度見到自己㗎咯喎。係啦，咁我哋可以攞個氣球喎。係一人攞個氣球啦。係啦，攞個氣球影相。
有請小朋友出嚟影張大合照啊！咁你聽日喺小朋友一齊出嚟會見咯到喎，大家個樣喎，好唔好啊？出晒嚟影張大合照先，一齊出嚟啦！係啊，咁啊慶祝我哋嘅馬年喎，馬年馬到功成，一齊出嚟啊！一齊出嚟啊！我哋馬上咧就誒學業啊更加進步嘅，誒。放翻好少少得唔得？有冇人冇氣球啊？如果冇嗰個咁出嚟啦，好唔好啊？有請所有嘅小朋友，係啊，唔彈琴嘅小朋友都嚟得㗎喎。係啦，所有小朋友。家長都可以㗎喎，其實家長都可以嘅。如果你哋想一齊熱鬧啲，好唔好啊？一齊熱鬧啲。係一齊熱鬧啲。博文喺呢度咧，博文喺前邊咧。係啊，嗱就係因為今日咁多位小朋友咧，實在太叻啦，所以咧我哋嘅報道，我哋嘅記者朋友啊，都要特登去報導一下你哋咁犀利嘅彈奏喎。有冇阻住？係，博文喺前面啦，睇唔到，係嘛？點算啊？你呢度，前面嗰度睇到你個樣，呢度，你呢度，係啦，咁樣。喺邊度最叻先？係啊，要唔要揸利是啊？好嘅，望住鏡頭嚇，望住鏡頭喎。你企埋嚟呢度。嗰啲我哋係啦，你先過啲啲，呢度過啲啲，俾呢個小朋友過嚟。靚，呢個朋友買係，你喺呢度望到你個樣嘅。係啦，小朋友啊，大人都可以嘅喎，家長都歡迎嘅。有冇家長啊？家長企埋旁邊啦，家長喺旁邊啦。OK， 嗱係啦，唔好遮住自己個樣喎，記球，唔好遮住自己個樣嚇，個樣要見到嘅，聽日見報紙嘅咩？好嘅，我哋一齊望住鏡頭先，恭喜發財！冇啊，笑得開心啲係啦。發財啊耶！恭喜發財！我哋1、2、3一齊望住我哋前邊嘅攝影師哥哥，好唔好啊？好嘅，恭喜！好嚟，好嚟咯喎！唔好遮住自己個樣喎，唔好遮住自己個樣。好，阿博文可以恭喜嘅手勢啊！博文，望住，耶！我哋一齊笑得開心啲好唔好？耶！唔好遮住個樣，耶！有第二隻手出嚟，耶，好唔好？耶！手勢。OK。唔好遮住個樣，你嘅氣球。唔好遮住個樣。嚇。OK，有隻手耶啦，用隻手耶。耶！一齊望住鏡頭耶！恭喜發財。好嘢！多謝晒啦！咁多位小朋友影咗相咋，唔好走住啊！我哋仲有好多精彩嘅表演㗎喎，仲有精彩表演啦，仲有精彩禮物啦，豐富嘅禮物㗎喎，千祈唔好行開喎！呢位朋友係咪輪到你啊？表演啊！嗱，同埋咧，記得咯喎，我哋聽日啦，大家都可以留意下我哋澳門日報。澳門日報會唔會見到大家個樣咧？係啊，一係聽日，一係後日，我諗應該係。係啊，聽日或者後日咧，留意下我哋澳門日報啦。或者後日記得叫媽咪買翻張報紙喎，知唔知道啊？係，其實網上都有電子報睇嘅，係啊。咁好啦，我哋而家呢個環節咧，有好多朋友又好想表演嘅，有邊位舉手先呢？彈琴咧，有冇啊？接住落嚟邊一位朋友？呢度有一位喎，呢度有一位喎。呢位朋友先。係啊。我諗下你個名，呢位呢一位啦，黃色衫嘅呢位。呢位朋友，咦？我又要估下你個名啦，係啊。俾個姓啊仔啊，係咪姓吳啊？姓咩啊？關咩俊啊？係嘛？關俊謙啊，都估中2個字啊！關俊謙，多謝你啊，好嘢嚇！再嚟多10次8次，我實記得嘅嚇。佢都好勤力㗎，我最近都見到佢成日嚟嘅，係咪啊？關俊謙，係啊，多謝你啊！嗱，你今年幾多歲啊？8歲。8歲嘅關俊謙咧，今日我哋咩活動啊？咁熱鬧嘅。下一年生日就9歲啦。哦，下個月。你生日。下個月你記得嚟我同你唱生日歌好冇？切埋蛋糕都得喎。唔使啦。咁客氣嘅。星期2嚟㗎。哦，咁我哋星期5補翻啦，星期5同你補翻啦，好唔好啊？哎呀，好客氣喎。好乖㗎，俊謙。咁啊嗱，咁我哋今日慶祝我哋馬年大吉新年音樂會啦，有冇啲咩祝福説話同我哋咁多位朋友講咧？龍馬精神，馬到功成。
好嘢，哇！馬精神，馬到功成兩句都犀利啊！係啊，我發現啲小朋友啲恭祝説話真係好叻㗎。係啦，我哋新年成日拜年㗎嘛要。利是豆啊嘛，係啊，有一樣嘢咧要講，我就實俾利是嘅，邊句啊？恭喜發財！好叻啊！快啲，Eason哥哥，要即刻俾啊！好，恭喜發財就利是逗來喎，係咪啊？嗱，利是逗來，恭喜發財啊，好嘢啊！咁好，咁你帶啲咩新年歌俾我哋聽啊？今日練習曲。練習曲都好勁㗎，係啊，好啊好啊，咁啊練習曲嚟恭喜發財，OK，恭喜發財，俾掌聲，關俊軒。你再派咯，再多一封。攞手啊！你個琴譜啊！上嚟係咪？上嚟落低啊！得㗎啦，呢個而家最低啊！多謝晒啊，關俊軒，你個利是喺度啊，攞住先嚇。仲有呢個禮物好冇？禮物仔啦。哦，有個氣球喎嚇，我哋主席咧又送個氣球啊，好靚嚇。咁我哋影翻張相啦。唔該晒。多謝晒俊軒，多謝晒。好啊。咁啊，有朋友邊位朋友舉手咧？係啊，我哋好多朋友咧都想話，哎呀，佢都想係啊，因為佢頭先有啲合奏咗咧，都要獨奏自己嚟一個喎。冇錯啦，邊位獨奏啊？係啊，呢位朋友啊？呢位朋友啦，出咗嚟啦，企咗出嚟啦。係啦，企咗出嚟就邀請你好唔好啊？盧正謙嚇？未攞破咁，你快啲去攞啦。咁啊，下一個先到你。呢位朋友係咪彈琴㗎？唔係啊，OK，咁呢度有位朋友，呢一位啦，好唔好啊？呢位朋友都舉手舉咗好耐咯喎，係咪啊？後邊又有一位呢位啦，係啊，呢位邀請你出嚟。好 ，Hello，好靚喎，好靚喎，係啊，好應節啊。Hello，好，介紹下自己啊。介紹下自己啊。馬子玲。馬子欣。玲。馬子玲。馬子玲。係啊，我記得你之前咧都嚟過嘅喎，係咪？近排比較少嚟係咪啊？今年而家嚟到馬年啦，今年應承我哋多啲嚟好唔好啊？我記得你彈琴彈得好好，彈得好好㗎，我記得啊，係啊。好啦，今日我哋嘅音樂會咧就係慶新春嘅，咁有冇祝福説話同我哋大家講啊？有咧，臨一句啊！但係你又姓馬嘅喎，咁啊不如講句有馬嘅祝福説話好唔好啊？講一句實收到利是嘅，有一句説話。馬年成功。馬年成功，好嘢！送翻個利是先，利是是喎，係啊，利是學業進步。咁你今日帶嚟嘅歌會唔會都同馬年有關咧？馬上彈琴咩？馬上彈首咩歌俾我哋聽咧？有冇分享下？男孩們的願。男孩們的願叫做係咪？叫咩名啊？首歌？媽咪有啲嘢要準備係咪咧？你請媽咪啊！媽咪介紹下佢想咩彈個咩歌咧？哇！係又有好多道具媽咪真係喎，好重啊！你個腳踏下。你請媽咪啊，係啊。
嗱，我哋啲媽媽咧真係好嘅嗬，成日都即係帶你哋嚟我哋琴日在黃昏表演俾我哋睇咧，咁啊練習我哋嘅表演嘅技巧咧。當然咧，佢哋咧都好細心啊，帶嗰啲腳踏啊咁樣，或者係啊帶抱啊，咁媽咪都好辛苦㗎，係啊，多謝媽咪啊。咁呢度喺度順便講句咩説話可以俾媽咪開心啲嘅？祝福媽咪嘅有咩説話？媽咪咩開心啲嘅？媽咪會好開心嘅。多謝媽咪。係啦，多謝媽咪啊，係啊。可唔可以再介紹多次你呢首歌叫咩名咧？我睇下先。滿神。嚇？滿神。佢叫咩名？叫乜嘢名？男孩唔知乜嘢嘅喎。男孩們的圓環舞。哦，好特別啊！呢首歌。好特別嘅呢一首歌。好特別喎，係啊。咁我哋一齊俾啲掌聲，係嘛？子玲帶嚟呢一首嘅歌曲，有請。彈得非常之好喎，冇練一段時間咧，又進步咗好多。俾翻個利是先，咁啊仲有咧就係有個禮物喎，係啊，俾個禮物先，係啊，真係開心嘅啫，今日嚟有好多禮物啊！禮物喎，係啊 ，OK， 影咗相未？好啊，彈得好好啊！我哋一齊影張相，我幫你拎住先，好冇？呢個我幫你拎，你拎住啲利是就得㗎啦。一齊影張相啊！揸住呢個，好，遮手先，遮住。多謝晒，嗰度仲有禮物嘅，嗰邊仲可以攞啲禮物。彈得好好喎！今年記得多啲過嚟，我哋琴日再紅分好唔好啊？我都想翻去咁細個，可惜嘅唔得咧。好，呢度有位朋友咧，着得好靚啊！係啊！哇，舉晒手，有請你，有請你！哇，好犀利啊！哇，真係哇一聲喎！好靚喎！呢個頭飾啊有字㗎，好犀利啊！係啊，咁啊介紹下自己咁靚喎，叫咩名咧？我叫湯善柔。湯善柔，你好啊，湯善柔，哇，好靚！都有嚟過，我哋琴日做紅分嘅係咪？嗯。係啊，嗱，我哋今日咧，你哋着到咁靚喎，個個小朋友都好靚喎，好應節喎。咁啊，要講啲咩説話，我哋大家特別中意聽嘅咧？4個字。汪汪汪，好運多多，財源滾滾福來。哇！哇！呢啲咁識講嘢，要俾多封利是㗎，係咪？哇！不如俾2封。哇！俾2封。長輩聽到咧，一定好開心啊！再講咧，我就再獎啊嘛！有2封利是喎，真係，梗係要啦，好犀利啊嚇！咁啊，既然你講咗咁好聽嘅祝福説話，有冇啲好特別嘅歌俾我哋聽㗎？今日彈首咩歌俾我哋聽啊 Catatarian 嘅，都好厲害㗎，係啊！可唔可以介紹下你今日咁靚呢個造型係咩造型？馬年嘅靚造型咯，係咪啊？哇！有好多金錢啊，係啊，金錢閃閃靈靈咁咯，全身都係金錢啊，財源滾滾咯，係咪啊？財源滾滾，所以旺啊，真係好應節啊！好啦，咁啊話俾大家聽，你今年幾多歲啊？今年7歲。7歲，旺，哇，好犀利啊，好正啊，係啊，俾啲掌聲先，有請我哋聽下歌先。我幫你擺喺度。
需唔需要嗰個搭？要啊要啊要啊！要啊可以啱啱好。借住先嚇呢個腳踏，得唔得？哇！好應節，好好聽啊，好輕快呢首歌，係啊！7歲嘅小朋友彈得非常之好。啊！又收到禮物啦，收到。哦，仲有你嘅利是，好犀利啊！哇，係嗱，嚟緊嘅朋友多啲講多啲祝福説話，睇下我哋會俾多啲利是，好唔好啊？送多啲利是出嚟，好唔好啊？好，我哋影翻張相，攞埋你嘅禮物仔先。影張相，好，望住鏡頭先。Thank you， 多謝晒，多謝晒。哇！我唔捨得你行開又咁靚嚇，仲有好多朋友都未彈琴喎。呢度仲有一位公主，等一陣，呢邊仲有冇朋友咧？仲有一位朋友咧，又係好想彈喎，舉晒手喺呢邊嗰呢位女孩子，呢位女孩子已經等咗好耐啦，佢已經。哇！大家今日咧都打扮得好靚，好靚啊，係啊，哇！係咁，我就知你叫咩名嘅，不過我又唔講，等你自己講啊，好唔好啊？古如飛，古如飛啊，好愉快地飛啊，好靚女嚇，同埋你個名真係好靚嚇，所以我佢第一次嚟，我已經記得你個名啦，好犀利啊嗬嚇！古如飛咧彈琴都好厲害㗎，係啊，咁亦都經常嚟我哋琴日再黃昏啦。係啊，我相信下一次咧佢都可攞到呢個大獎嘅，呢個出席率嘅大獎，我覺得你可以。好，今日咧我哋咁熱鬧啊，呢度係咪啊？好熱鬧啊！講啲咩説話我哋最中意聽嘅？龍馬精神，馬上發財。哇！好啊，又有馬又有發財，非常之開心。馬上發財，龍馬精神都係中意收到嘅。我哋已經收咗好多祝福説話㗎啦，已經嚇。一陣間我哋今日都好多收到好多祝福啊！係啊，今年一定係非常之好嘅一年。我哋主席叫乜嘢？馬上有錢。哇！好厲害啊！我即刻有收到主席嘅利是啊！唔好行開，主席，我影翻張相先。馬上有錢你送。嗱，大家知道陣間對住主席講啲咩啦？係啦，嗱，俾咗個提示大家啦，係啦。我一大沓利是，你哋識講識做啦嚇。OK， 我哋影翻張相先，我哋主席一齊啊嚟啊！係你送咗錢嚟啦嘛。好。多謝晒主席。好，馬上有錢咧，我哋都想馬上聽歌喎，得唔得啊？馬上聽歌得唔得？帶嚟首咩歌俾我哋聽咧？肖邦馬祖卡舞曲。
哇，同馬有關㗎，馬祖卡冇個好嘅有請，有馬字嘅，好，有請古如飛有請，古如飛。哇！梗係彈得太好啦！我哋主席特登送個氣球俾你喎。係啊，利是都漏咗未啊？呢個利是有冇啊？嗱，我個封你就未透啦。啊，仲有呢個禮物仔咁未啊？好。哇！馬上有錢啊，真係。真係馬上有錢啦！好，影翻張大合照，合照先。多謝晒，多謝晒古如飛。哇！我哋仲有好多小朋友未彈琴。係啊，呢邊又有，嗰邊又有，邊位咧？係啊，邊一位咧？呢邊有一位未彈，呢邊有位未彈，呢位朋友都有位未彈啦。哇！成個 area 都有喎。呢位啦，好冇啊？你企咗喺度咁耐啦，見你嗱。頭先話未準備好，而家準備好咯喎。係啊，咁啊，準備彈琴之前，我哋有啲嘢要傾下㗎喎。傾乜嘢啊？講乜嘢㗎？新年祝福語。咁你有咩？新年進步，我聽到佢講。講咗自己個名先啦。係啊，叫咩名啊？梗係記得你啦。盧正謙今年係咪8歲啊？未到係咪？7歲。7歲嘅盧正謙都好乖㗎，係啊，又畫畫又彈琴嘅。今日拎首咩歌？拎住個調轉咗。哇，好靚喎！你呢度呢個譜。冇名嘅歌。哦，冇名嘅歌，咁你幫佢安一個名，叫咩啦？隨便啦。會嘅歌。好啊。咁啊，你喺彈琴之前要講句新年祝福語喎，有咩祝福俾大家？馬上有福，馬上有運，馬上有錢，馬上有紅包。哇！係呢個好犀利喎！呢個犀利啊！呢個馬上有紅包嚟。嗱，你講完之後就馬上有紅包啦。哇！馬上有紅包。又有主席嘅。哇！你講得多。馬上有錢啦！我多謝我哋主席啊！
哇！呢位觀眾咧，哇！連我哋嘅觀眾都有紅包啊！真係。我哋嘅觀眾幾錫我哋小朋友。所以咧識講嘢就有好處啊！係啊，即係講祝福語。係啊，馬上嘅嗰啲祝福語馬上嚟，馬上嚟嘅咩都要馬上。好，咁你馬上到啦，馬上收到咁多紅包。影幅相先啦，我哋好，我哋主席喺度。多謝晒，哇！馬上有啊，OK，馬上彈琴啦，而家好冇啊？馬上彈琴一首，係啦，帶嚟一首草莓歌，草莓歌好。好，馬上草莓到。好，交個時間俾正謙。好。呢首草莓歌咧，啱啱先播緊種啊，係咪啊？係啊，我慢慢播下先。返去都要馬上練琴喎，知唔知道啊？馬上要播，咁播快啲啊嚇！嗱咁啊你呢個係咪你啲利是啊？草莓歌咧頭先播種緊啊！我哋有一位朋友咧，啲種子播晒啦，好勁嘅佢，不如揾一個成熟嘅種子出嚟彈啊！好唔好啊？OK，我哋有請湯浩朗哥哥啊！咁湯浩朗哥哥咧示範下啦。嗱，頭先咧盧正謙咧就嗰個草莓歌咧就喺度播緊種子啫。咁啊，你肯定啲種子已經成熟咗好多，你啲歌彈一首俾我哋聽。頭先咧我哋就欣賞咗阿浩朗浩森嘅4首聯彈啦。而家帶嚟首咩獨奏歌俾我哋聽咧？係啊，成熟嘅首歌彈好晒嘅，練好晒嘅。首先我想講一講就係咧，喺我呢個鋼琴嘅旅程入邊咧，有一位好重要嘅人物一路都陪伴住我嘅，就係我嘅公公。哇！呢一首歌亦都係對於我嚟講好有意思，因為係我公公教俾我，叫我彈。哇！係。所以呢首歌一定好開心啊！歌名叫做《成都》，咁我希望我可以送俾佢。哇！公公開心啊！有意思嘅一首歌，好有意思啊！好啊，好啊，好，咁我哋不如就聽喎。時間交俾阿浩朗咯喎，帶嚟呢一首送俾公公嘅《成都》啊！好。
哇，非常之好聽啊！呢首《成都》好聽啊，又有係啊。意義。咁咧，我哋都既然咧咁好聽，我哋又再俾一封馬上有錢好嘛？馬上有錢。咦，係咪仲有地啲嘢添？主席又送啲咩啊？馬上有金嘅氣球，係啊，金銀滿屋啊！馬上係咪啊？OK，我哋影翻張合照喎。多謝晒浩朗，多謝晒。嗱，我哋啲時間咧好緊湊。條片都要俾阿公公聽喎。係啊，係一定要俾啊！公公一定好開心啊！哇，呢個好孝順孫仔。好，我多謝晒浩朗，多謝晒。我哋仲好多朋友未彈琴喎，呢邊有一位未彈琴係咪啊？呢位朋友係咪未彈琴啊？呢度有冇邊個未彈琴？舉一舉手啊！呢邊啦，不如呢位啦，好冇啊？出咗咁靚。有一位朋友好耐冇見喎。好耐啊！呢個中間呢位啊，就係你啦，得唔得啊？邀請你得唔得啊？我諗唔起你個名啊，俾個姓我估下啦。俾個姓啊，大家俾個姓呢個姓啊。姓咩啊？姓鄭。鄭心唔係鄭心喺度，鄭康媛啊，係啊嗱，證明你嚟得少喎，鄭康媛係啊。咧就係啊，係啊，好耐冇見你啊。仲有個好姊妹嘅喎，係咪啊？鄭康琳係咪你妹妹定家姐啊？家姐。咁家姐有冇嚟咧？今日冇啊。冇嚟，但係有位好姊妹嚟咗，係咪啊？補習啊！過年都要補習啊！好嗱，你既然咁耐冇嚟咧，今日個你人好人齊，你見到好多人啊！咩活動啊？今日咩音樂會啊？知唔知？今日慶祝乜嘢啊？琴日在黃昏肯定啱嘅，不過咧今年咧我哋係馬年啊，係咪馬年啊？馬年第幾個音樂會啊？琴日在黃昏第一個。哇，叻女喎！我哋馬年琴日在黃昏係第一個音樂會，係慶新春嘅。咁既然慶新春咯喎，講啲咩？我哋有啲咩咧？今日冇住先，攞住先。講啲咩可以有呢個利是啊？講句説話嚟聽下。嗱，講得越多，身體健康。仲有冇添？仲有冇添？心想事成。哇！通常講第一句先攞利是嘅，講咩啊？仲有啲咩？恭喜乜嘢咧？恭喜發財！係啦，好嘢！恭喜發財啦！馬上翻嚟兩封好啦，哇，好開心啊嚇！恭喜發財仲有頭先講咩？身體健康啊！係啦，咁啊恭祝大家都身體健康喎！咁啊康媛咧真係好耐冇嚟同我哋彈琴啦。今日帶首咩歌俾我哋啊？Love Film 係咪啊？Love Film 啊，梗係係啊，好 love 㗎。新年我哋都好有愛啊，見到咁多位朋友喺度。好多朋友都好愛護大家，好愛護我哋呢個馬年嘅朋友們。好，俾啲掌聲，康媛，有請康媛。咩問你？呢首歌要送俾媽咪，知唔知啊？
哇，非常動聽一首《Love Theme》啊 ，Anson 哥哥嗬，哇，好好聽啊！有一段時間冇見咧，又進步咗。進步好大啊！嗱，我影翻張合照先。要多啲嚟啊，知唔知道啊？係咪啊？捉埋家姐嚟好嘛？康媛。冇時間。冇時間，唔好咁快拒絕啦，係啊。好，我哋影翻張相先。哦，我哋主席有送誒，一齊影相啦，主席好，一齊影相好。多謝晒。嗱，頭先一首康媛嘅 Love Theme 咧，有位朋友咧俾咗張紙我咧，陳哥哥有同個 Love 有字有關嘅喎，好厲害喎！呢位朋友第一次嚟我哋琴日，亦都第一次咧就未喺呢個地方彈過琴喎。因為聽到呢個 Love Theme 咧彈得咁好嘅康媛咧，佢又心喐想彈喎，咪寫咗張紙俾我呢個歌名。係啦，呢位朋友咧？就係呢位朋友，你有請你。邀請你出嚟啦！哇，係咪彤彤嘅朋友嚟㗎？係彤彤朋友啊！彤彤一齊出嚟。彤彤帶咗位新朋友嚟喎。係啊，嗱，新朋友咧，佢就一陣帶一首咩歌名啊？好好聽。介紹咗你朋友先啦，你朋友叫咩名咧？嗱，你叫 Kalista。Kalista 係咪啊？你中文名叫咩咧？鐘圈圈。鐘圈圈。鐘圈圈，圈圈你好啊，歡迎你啊嚇！唔使驚啊，我哋呢度好好玩㗎。咁啊，呢一陣間佢彈一首歌話叫做《給愛麗絲》喎，好好聽。呢首歌好高難度㗎喎。好，咁啊喺彈琴之前咧，我哋今日咁熱鬧咧，講翻啲咩好聽嘅説話俾大家咧？大吉大利。哇，好聽啊！大吉大利，我哋都好中意啊。馬字嘅馬乜嘢咧？今年馬年喎。馬上發財！哇，要發財啦，要發財啦，馬上發財你！哇，朋友都要有一封嘅嗱，馬上發財。哇！俾一封呢個彤彤啦，彤彤帶嚟嘅都有份喎。係啊，嗱，一陣間再出嚟，我哋再派啊，再出嚟再派喎。好，咁啊，多謝彤彤先。咁呢位朋友咧就第一次嚟，好勁啊，係啊，多謝彤彤先嚇。咁啊，彈首歌俾叫做《給愛麗絲》係咪啊？咁今年幾多歲啊？8歲。8歲。係咪彤彤嘅同學嚟㗎？佢大啲嘅喎，好似彤彤細個啲㗎嚇。7 歲好嘛？一齊學琴嘅同學係咪啊？係學校嘅同學。學校同學嚟嘅。你好犀利喎！喺學校帶一個大啲嘅姐姐嚟喎，你咁勁嘅。咪之後嗱，今次第一次嚟啦，之後今年應承我哋多啲過嚟好唔好？一定會嘅。好，俾啲掌聲，俾啲掌聲！第一次嚟嘅朋友有請。第一次嚟嘅，帶嚟一首《給愛麗絲》喎。好難彈嘅都。哇！又輪到我哋主席咧一齊啊！第一次嚟嘅 Kalista 啦，都彈得好好喎，係啊！嗱，不如咁啦，第一次嚟我哋多啲獎品嘅，又送個財神俾你好唔好啊？哇！呢個第一次嚟嘅大財神啊，厲害啊！好，你翻張相先，同埋財神，仲有個禮物添，梗係要啦！財神我哋主席送嘅今日。多謝晒，多謝晒！陣間呢個大吉大利咧，睇下邊個執，邊個係攞到喎嚇，好厲害啊！啲禮物係啊，好，我哋有朋友仲未彈嘅，呢邊有朋友喎，係嘛？我哋有一位好熟悉嘅朋友喎，係咪啊？有一段時間冇嚟咯喎，你嚇？唔使驚啊，好耐冇見都唔使驚嘅，我哋會好熱情嘅。但我都認得你㗎喎，係咪啊？哇！大個咗咁多嘅，咩希嘅鐘佩希係咪啊？哇，幾犀利啊！你嚟得好多之前，所以我記得你個名啊。大個咗。呢段時間忙係咪啊？少咗過嚟。忙啲咩咧？比賽。鋼琴班掉咗堂。
哦，調翻其他時間得唔得嚟唔到啊？多啲過嚟我哋呢度掛住你㗎，我哋。係啊，嗱，今日咧咁耐冇見咧，你要講多幾句恭喜説話俾我哋聽喎，係講5句得唔得？連講5句，我挑戰你，連講5句得唔得？你一定得嘅，連講5句。恭喜發財，萬事如意，大吉大利，馬到功成，馬上有錢。哇！真係連講5句喎，我哋主席首先送先，好又有大利是厲害啦，啊！主席嘅大利是。馬上有錢就會即刻。哇，係喎。哇！連講5句啊，恭喜你啊！哇！死火我有冇在座嘅家長們俾翻封加埋5封得唔得啊？真係識講嘢就着數啲啊！哇！哇！好，我哋嘅觀眾家長一齊影張相。哇！厲害啊！恭喜晒啊！好厲害啊！好，我幫你揸住擺呢度先，你彈首歌陣間。咁啊，佩希咁耐冇見，帶首咩歌俾我哋聽咧？唔知要點講。唔識讀係咪啊？因為佢頭先問我都唔識讀啊嗰首歌。係啊，好厲害，幫我哋聽啦，可以聽啦。不過我知道係一首好高難度嘅歌。佩希今年係咪6歲啊？係咪6歲7歲。7歲嘅佩希，哇！你好耐冇嚟啊，咁樣。好，俾啲掌聲，佩希，唔該晒。有請鍾佩希。哇，好厲害啊！過呢段時間咧就去咗成日上堂係咪啊？就進步咗好多我都。呢個利是俾翻你揸住先，仲有禮物仔啦，係啊。哇，彈得咁好，多啲過嚟分享下你嘅音樂㗎嘛，知唔知道啊？哇，好犀利啊，鍾佩希！我影張相先，我哋主席一齊啊！一齊好唔好啊？好耐冇同鍾佩希影相啦，好。
馬子玲，好姊妹一齊出嚟，好姊妹一齊啊嚟啊！哇，係今日好多好姊妹一齊喎。全部都識嘅喎，好厲害啊嚇！哦，OK，望住鏡頭先。多謝晒咁多位喎，多謝晒喎。咁啊，我哋咧仲有一位朋友係啊，呢位好靚嘅公主喎，非常之靚嘅公主。係啊，咁啊，公主已經等咗好耐啦。咁啊，公主咧就好有耐性啊，好有禮貌，咁坐度等，終於等到公主出場咯喎，係咪好靚咧？公主係啊，好公主係咪要影相先啊？係啊。我梗係有啦。咁我哋祝賀下大家先啦，好唔好？心柔有咩祝賀大家咧？恭喜發財，馬到功成，馬上有錢。哇！馬上有錢啊！我咪又係馬上有錢，識聽啦，識做啦，馬上有錢啊！我哋都識做嘅，嚟，好，馬上有錢，嚟俾多一幅馬上有錢。哇，係，馬上有錢。咁啊，我哋同阿公主傾下偈先咯喎。公主講咗3句祝福説話，都係非常之好聽嘅。咁啊，馬上有錢咗啦。咁啊，仲有攞住呢本書咧，咁啊，彈首咩歌俾我哋聽？我哋馬上聽歌喎，想。我哋估下先，好唔好啊？馬上聽歌唔緊要，咩歌我哋中意聽嘅，OK，咩歌都聽。馬上聽歌有請鄭心柔。哇！我哋呢位公主咧，公主出場咧係真係好犀利又好靚啊！咁我哋公主出咗場，頭先影咗相啦。咁我哋而家穿越翻去而家嘅年代，好唔好啊？佢呢個係咩公主咧？應該係古代嘅咩公主啊？咩格格嗰啲係咪啊？好多謝晒啦，多謝晒，翻返去位先。有位朋友，呢位朋友出嚟先啦。我哋穿越翻咧呢個現代啦，現代嘅小朋友出現咯喎。好，呢位朋友，當當嘅一個係啊，呢位朋友其實等咗好耐啦。介紹下自己先啦，叫咩名咧？麥開君。麥開君啊，好似少見你啲喎。經常嚟㗎，經常嚟㗎。哇，我啲記性爭啲喎。好，麥開君，今年我哋馬年啊。第一個琴約在黃昏，講唔講到6句祝福説話？哇！考起你啦！我越嚟越貪心啊！得唔得啊？6句嚟咯，試下先，盡力啦，好唔好？盡力啦！祝大家乜嘢啊？祝大家新年快樂！好咧，繼續。馬到功成，馬上有錢。馬上有錢3句，整多3句，整多3句。身體健康。學業進步。都差一句。諗一句，個個都中意嘅，個個都中意嘅。你嘅身體點樣啊？要恭喜發財。咦？呢句好喎！好嘢，好嘢！恭喜發財，利是逗來嘅主席。所以咧，呢個小朋友講咗，馬上有錢，夢想成真，好唔好啊？OK， 我哋期待你嘅演出。好厲害！
係啊，6句啊，你好勁啊你嚇，多謝曬你啊，6句説話。好，咁啊，開君今日帶首咩歌俾我哋聽咧？攞埋呢個禮物仔先。係啦。好，帶首咩歌俾我哋聽啊？咩歌啊？諗下先。和弦遊戲叫做。哦。係啊，和弦好好聽㗎，係啊，咁啊彈琴之前影定張相啦，係咪？攞住，費事再攞啦，好嘛？揸住啦，影張相先。唔該曬攝影哥哥啊，唔該曬你。唔該曬，好，咁我哋收起，幫你擺喺呢度嚇，擺喺度先。馬上有錢啊，個個都中意喎，係啊，哇好多利是啊，好。小朋友真係開心啊！係啦，我哋大朋友都好開心㗎，我哋在座咁多家長們都係好開心啊，因為咧佢哋見到自己小朋友開心，見到小朋友開心，我哋係啦就好開心啦。我哋觀樂頤基金會咧真係對我哋又好好喎啊，俾個咁好嘅平台我哋，仲有我哋主席咧創咗咁好嘅會，叫做精彩音樂文化協會，俾我哋嚟呢度表演。好，我哋俾啲掌聲。開君，開君。好嘢，多謝曬，多謝攞翻你嘅禮物同埋利是先，馬上有錢，真係馬上有錢，仲有個氣球啊，金光閃閃嘅氣球，好多謝你，多謝你，多謝曬。嗱，我哋呢個現代嘅小朋友出現咗咧，我又揾翻個古代少少喎，係啊，呢位朋友咧嘛，唔係你咩？有請。有請呢個叫做古代啲啊，古代少少係啊，古代件衫好靚喎。係啦，因為點解咧？嗱，你啊今日好開心啦，為我哋打響頭陣，彈咗個4手聯彈喎。咁你自己就未彈嘅喎，係咪啊？所以咧要壓軸喎，你好唔好啊？壓軸嘅就係叫做帶嚟首咩歌咧 ？Fountain in the rain。Pocket in the wing。OK。Fountain in the Fountain 哦，Fountain 哇，好靚嘅瀑布啊，非常之靚嘅瀑布。Fountain in the wing。OK， 咁樣咧，你雖然係講咗好多祝福説話㗎啦，你係壓軸嘅，都要講幾句喎。睇下我哋主席會唔會俾多少少利是先？有冇啊？恭喜發財。耶，一句。恭喜發財已經好犀利嘅，其實恭喜發財已經代替曬我哋每一年嘅新年咧，第一句説話就梗係恭喜發財。每個人咧拜年咧第一句都係恭喜發財喎。你呢個壓軸都好叻喎，好俾啲嘅掌聲啟銳係啦，啟銳。帶嚟呢個 Fountain in the wing 喎。係啊，好犀利啊 ，Fountain， 好靚嘅瀑布喎，好。
哇，果然好好真係聽個好似啊！ fountain 喎。係啊，同埋嗰啲流水咧係好不停咁樣流下流下，就係好似我哋咧琴日在黃昏係 non stop 嘅，係永遠都唔會完㗎。我哋琴日在黃昏係嘛？我哋一直直至你12歲、20歲，我哋都會喺度舉辦我哋琴日在黃昏。哇！馬上有錢啊！彈得太好啦，又有個利是收添啊！好，我哋馬上有錢嘅朋友咧都出晒嚟咧，我哋有個大抽獎㗎喎！哇！係我哋咁多位小朋友，我哋而家出嚟咯喎，冇有個特別大禮物係咩嚟嘅咧？大禮物啊！揾一個朋友幫我哋打開一下，每人可以抽一個，裏邊就係一個盲盒嘅，睇下大家抽到乜嘢喎？有冇朋友幫我哋打開啊？打開晒啊！哇！係每一個朋友都可以抽一個嘅，係啊，出嚟抽呢個禮物喎。我哋要打開佢嘅喎，識唔識打開啊？有冇朋友幫手啊？我哋你識打開，咁你喺嗰邊打開啊！你喺嗰邊打開佢睇下有啲乜嘢。哦，有位家長幫我哋打開。呢個咧係我哋觀樂兒基金會送俾咁多位小朋友嘅一個盲盒。恭祝我哋咧馬年咧馬到功成。嗱，可以每人攞一個嘅喎，我攞完之後咧就喺度影張大合照嘛。甚至我幫你哋開啊！好熱鬧啊！每人可以攞一個盲盒。呢度仲有啊！哇，呢度仲可以攞。哦，原來咁樣開嘅，有人開咗咯喎，已經。呢度開咗，每人可以揀一個。揀一個咯喎，如果鏡頭可以影到就好啦，好可愛啊！呢位小朋友。哇！好嘢！嗱，開咗嗰一格就係自己㗎啦，邊個未開？打開個盒嘅。好，可以每人攞一個，然之後攞住你哋嘅利是嚇。下一個咯喎都。攞一個嚇，哇！呢個咩嚟㗎？好靚喎。呢個我攞呢個。係啊。好，攞到禮物嘅朋友咧，唔好走開喎。攞到禮物嘅朋友，企翻喺度。大哥哥都可以攞嘅喎，大哥哥。係我哋盲盒，所以我哋唔知嘅。翻屋企再打開裏邊係乜嘢。嗱，我哋攞到禮物嘅朋友咧，唔好翻位，企翻喺度。我哋影個大合照喎，攞住個禮物嚇。咁呢個禮物咧就觀樂兒基金會送出俾我哋小朋友嘅。咁啊，恭祝大家咧身體健康同埋咧學業進步嘅喎。哇，好開心嘅小朋友，今日咧又玩啦，又有禮物收啦，仲有馬上有錢攞咗好多利是喎，係咪啊？好，係啊，呢個我哋都唔知係咩，我呢個要打開先知。哇，你呢個係咩啊？糖啊？好厲害啊！嗱。我哋可以抽到禮物嘅朋友唔好行開喎，嗱，企住喺度排翻個隊先。呢位小朋友都可以攞㗎，係啊，可以㗎，可以啊，係啊。我幫你開呢個好唔好啊？好，我哋攞到禮物嘅朋友咧，就每人再攞一個氣球影張相。有邊個未攞啊？邊個未開？有冇朋友未攞嘅？快啲攞喎！你睇呢個好唔好啊？呢個你好唔好啊？嗱，哇，呢個你嘅。我呢度咧仲有一份禮物咧，送俾我哋彈咗琴嘅最細嘅朋友。邊個未開嘅？今日有冇5歲嘅朋友？呢度有冇啊？係咪啊？家長們，話俾我聽，譚博文幾多歲啊？開咗未啊？好開心啊嚇！好，我哋唔好拆禮物住喎，過翻嚟影咗大合照先，好唔好啊？準備大合照。影埋呢個就影合照，企喺度先嗱，大家企好晒啊！譚博文企好啲，過嚟呢邊好唔好啊？企好晒，望住鏡頭，我哋影個大合照先，係啊，影個大合照，攞住禮物，好熱鬧啊！係派完未啊？係啦，我哋主席又送氣球啦，我哋影咗大合照先，好唔好啊？影咗大合照先。好，我哋馬到功成，馬年大吉啦嚇！我哋影咗大合照先，陣間仲有禮物留低嘅朋友咧。好，我哋望住鏡頭喎，所有嘅朋友仔，唔好見唔到自己嘅樣啊！行開少少呢度，唔好唔見到自己嘅樣喎。我哋要個大合照見到大家嘅，好唔好啊？呢位最細嘅小朋友企喺前邊咧，企喺前邊咧，好唔好啊？最細嘅小朋友企前邊，中間都可以嘅。好，我哋望住鏡頭，公主，係啊，我哋有公主啦，又有皇帝都有嘅呢度咧，呢位皇帝企前邊，皇帝哇，好開心啊！今日企後少少呢個公主，呢個都係公主，兩個公主啊，呢個都係現代公主。好啊，公主、皇上同埋咩嗰啲叫做咩啊？好嚟咯喎！好，望住咯喎嚇，望住啦嗱，我呢個馬年大吉啦嚇嗱，耶！馬年大吉耶！恭喜發財耶！望住鏡頭耶！耶！
好嘢，好嘢，我哋一齊講聲恭喜發財好嘛？講望住鏡頭聲恭喜發財啦，好唔好啊？OK， 1、2、3好啊，3、2、1 OK。2、3、3、2、1，恭喜發財！耶！多謝大家嚟啦！祝咁多位小朋友身體健康，學業進步，好唔好啊？新嘅一年多啲嚟我哋琴日助學分啦喎，好唔好啊？好，馬年行大運耶！好嘢，好嘢，好嘢！